言うてくテク三振片見てくdi waktu si mauta sansin dikira cimora na tunugana。 今日我哋離開美國村，搭 Airport Limousine 去南部。美國村拜拜啦！咁我哋而家都嚟到機場啦，但係我哋就唔嚟搭飛機走，我哋仲幾日喺度。買咗啲行李啊，我哋啲人着過啲花，買咗嗰啲手信。喺機場其實有寄放行李公司嘅，佢哋係按日數同埋大小收費。放低行李，我哋就坐的士出發啦。到咗獅滿魚市場，呢度好乾淨，一啲都唔濕立立。呢度好多熟食，啱晒唔食刺身嘅人啊！我哋買咗龍蝦、長腳蟹，仲有鮑魚。OK，好味，不過凍咗啲。仲有呢？幾好食，有奶油。對。老咗啲。係。隔離原來仲有個美食廣場添。食飽仲可以過隔離買手信。呢度仲有個農產品市場。食完就差唔多夠鐘返酒店啦。我哋就嚟到呢間 Grandview Garden 嘅酒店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即刻 room tour 下啦。咁呢間房都偏細啊，就有個晾衫地方啦，亦都有幾對紙拖鞋咁，衣櫃個廁所。呢個浴缸啊？係喎，有浴缸喎。咁細間酒店都有浴缸喎，浴缸都算幾好，好深嘅。有個洗手盆同埋個廁所啦，亦都有啲洗護用品。一翻嚟咧就嚟到呢個哇張床咁樣咧，嚟到個客廳。咁有幾張床，然後呢一邊有個電視同埋呢個梳妝台，都有個幾啲杯茶櫃咁，跟住有個雪櫃啦，張茶幾咁樣，露台啦，都唔差嘅，望住條河。至於呢度嘅冷氣又係分體式啊，出面抽之後呢度入，所以冷氣唔係好勁。我哋呢個 room tour 就完啦。估唔到呢間酒店仲有泳池，呢條滑梯我哋滑咗好多次啦。挺直。而家就出去大灣車啦。呢間大阪燒喺香港已經冇晒咯。遮住就唔怕俾油炸啦。小朋友就梗係要整 mini 大阪燒啦。
香港嗰個一辣過，好居味，好落。可樂嘅，我覺得。咁我哋而家就完到動物啦。咁而家啲鋪頭全部閂晒，好壯觀。依個仲係未閂嘅，而家就去補給下。爭取時間去伊洋買今晚嘅糧食。你今日已經13啊！睇到後面個天勁啊，勁熱啊！今日都係。爸爸早晨。喺商場咁啱見到呢間貓貓 cafe， 喺入口已經要揀定時間嘅 plan， 之後就可以俾錢，然後將隨身物品放入 locker， 換埋拖鞋，咁就可以入去㗎啦。佢在裝人。醃咗嘅飯，之後佢呢度有個咖喱啦，同埋一韓國嘅汁，之後兩兜熟食，都係炒麵。呢度有啲醬，之後呢度有啲蔬菜，呢個肉，呢度有個甜品區加個沙律區。浸一浸，飲一飲，炸一炸。下一集我哋去咗 DMM 水族館，為咗好多動物。記住睇啦！